大家好，聽日就係星期日啦，試下早餐，做呢個美味又健康嘅 pesto 雞蛋 toast。主要嘅醬料係呢個 pesto，其他嘅材料都可以隨意挑選，份量都係好隨意嘅，非常之簡單，簡直就係零失敗啊！喜歡嘅就俾個 like 我啦，開始啦！香草9層塔切碎，蔥花、番茄切粒，牛油果都係切粒，切好之後放喺個碗嗰度備用。今日係做2個人嘅份量，用咗4個雞蛋，打開，加入少少鹽、黑白胡椒粉、幾片嘅香草，攪勻。用個平底鑊，開中火，放少少油，熱咗之後就倒啲蛋漿落去，等大概15到30秒啦。用個叉或者筷子咁樣炒鬆少少個蛋。食起上嚟就會有 scramble egg 嗰種鬆軟嘅口感。跟住我哋將啲香草同埋蔥放落去啦，再加上番茄，再放少少黑胡椒同埋鹽。跟住好快嘅，我哋將呢一個 cheese 放喺上邊，跟住將個蛋接返上嚟，稍微冚住啲 cheese。等佢快啲溶，跟住我哋要收細火啦，因為你唔想啲蛋太老啦。呢個時候搽一層 pesto， 份量都係隨意啦。你如果鍾意可以放多少少嘅。我呢一度大概係有3茶匙啦。我覺得呢個份量就啱啱好啦。依家可以停火咯喎。等1分半鐘之後先至起鑊，喺塊 toast 上邊都搽咗少少嘅 pesto， 放喺焗爐裏邊焗咗大概1分鐘，350度。將少少牛油果放喺 toast 嘅一邊，另一邊就放1半嘅蛋。係咪好靚呢？所有嘅材料都好新鮮，既健康又有營養，加上 pesto 又有濃郁嘅意大利香草嘅甘香，雞蛋同埋牛油果令到個口感好鬆軟，成個 toast 個味道層次非常之豐富。做法好簡單，整個過程10分鐘搞掂，你都可以試下㗎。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個頻道。多謝你收睇，下次見啦！